Hello， 大家好。咁而家咧就係拍翻一啲開箱嘅片啦，俾大家睇下今日翻嘅嗰10款嘅新年禮盒啦嘅實物係點樣嘅。咁而家就係第一款啦，就會係呢一個日本紅帽子夾心餅，入面咧就會有4款味嘅，有朱古力啦，跟住咧就有呢一個士多啤梨，有抹茶同埋有呢個焦糖味嘅。咁跟住咧就打開嗰個俾大家睇下究竟個實物係點樣嘅。咁佢嘅食用日期咧就係2026年嘅8月18號，2026年8月18號。咁樣，咁入面咧就會係咁樣嘅一片片啦，咁樣嘅。獨立包裝一片，一包入面咧其實係得一片嘅啫，咁 total 就會係有呢個18。咁呢一隻嘅價錢咧就係48蚊，48蚊一盒嘅，48蚊一盒。咁如果我而家現時咧鋪頭就會有啲現貨喺度啦，咁你哋啱嘅話就可以落單，咁啊賣晒咧我就要再睇下供應商有冇，我先至會再覆到大家，先到先得啦。好，咁到第二樣咧就會係呢一個士多啤梨朱古力大福啦，係啦，呢一個士多啤梨朱古力大福。佢呢一個嘅食用日期就係26年嘅4月9號，入面咧係18粒嘅，入面有18粒。咁而家開俾大家睇下。咁而今次揀嘅呢啲禮盒咧都唔算係好貴啦，咁基本上全部都係50零蚊咧就有啦，最貴嗰個都係80幾，係啦89蚊咁樣咯。咁其實大家新年送禮咧就真係好，個個都會送禮，咁啊個個都會有，所以呢啲細細盒嘅就方便啦，同埋都好啱嘅。咁呢個就係咁樣嘅，佢就唔係獨立包裝咯，即係你一開可能就食就要食咯。咁跟住如果成晒就要擺喺雪櫃入面噶啦，就咁樣，都會有18粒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士多啤梨朱古力大福55蚊一盒嘅，55蚊一盒，出面有一班人喺度望住我。跟住之後咧就會係呢一個晴天嘅貓貓款嘅肉球啦，咁係芝士味嘅，芝士味就係入面就係8粒啦，8粒。咁佢個樣咧真係好似呢個咁嘅樣，因為呢個上面我都有買過。佢入面都係4月期啦，4月10號，4月10號先到期嘅。佢芝士味咧就唔算話好濃嘅，我覺得係幾好味。佢係咁樣啦，8粒嘅。個樣都係靚嘅，咁都係獨立包裝啦。呢一款就咁可以俾小朋友帶翻學咧，都當小食都好好噶。咁呢一款嘅就係59蚊，59蚊。跟住下一樣啦，下一樣就係抹茶脆餅，宇治抹茶嘅脆餅。咁呢盒咧咁就係我見到有個客人都落咗10盒啦。咁其實佢都真係好大體嘅，有即個盒啦又靚啊包裝。咁食我就冇食過嘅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咧對抹茶都麻麻地啊。哇，都幾靚喎！係啦，個包裝係咁樣嘅，係咁樣嘅。哎呀，唔記得俾你睇個食用日期先，我揾翻先啦。呢個食用日期就係26年嘅5月30號，26年5月30號。咁呢一隻款啦，就入面就係有10塊嘅，10塊咁有10包，一包入面應該都係得2塊，唔知1塊定2塊，摸上去就似係1塊嘅。呢一個咧就係55蚊一盒，55蚊一盒。好，到下一樣咧就係呢個上年都好多人買嘅信州貓貓白朱古力夾心餅，係啦，白朱古力夾心餅。咁因為佢個樣係真係嘅，都幾得意啦，咁所以有細細盒喎，佢拜年大佬唔使攞咁重啊嘛。呢個咧就係26年嘅5月30號，26年5月30號，入面有8個嘅8塊嘅夾心餅，開俾大家睇下點解佢咁受歡迎。哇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啊曲奇啦，佢入面係有呢個朱古力夾住嘅，見唔見到呢塊？見唔見到有塊朱古力喺度？係啦，夾住喺度嘅，就咁樣貓貓樣啦，獨立包裝。咁呢一款啦，都係59蚊，59蚊一盒。Next 就係呢個富士山杏仁果仁嘅餅乾，入面咧就係12塊嘅12塊。佢嘅食用日期就去到8月20號，8月20號，係啦，咁就開，即係佢個樣係咁樣，好似果仁碎餅咁樣。開俾大家睇下，唔知睇唔睇到啊？呢個咁嘅樣嘅，係啊，都幾靚喎。我記得佢仲有另外一隻富士山，不過我今日冇攞到貨。我睇下過2日睇下會唔會有另外一隻富士山，真係個樣係三角形咁樣嘅。咁我攞翻嚟咧，再開下實物俾大家睇。係，就係咁樣。咁呢一個果仁餅乾咧，就係12件啦，12件入面55蚊一盒。好，跟住就到呢個係今集賣餅禮盒，就係呢個咁大盒嘅，呢個盒係咁大盒啦。咁我呢張台嘥事。佢呢個嘅食用日期咧就會係4月1號，4月1號入面咧就會係17呢個14塊係米果啊，佢寫嘅米餅啦，跟住3塊係和果子，3個係和果子，加埋個17。好，拆咗之後入面個盒都係咁喎，唔係白色嘅，好靚。哦，係啦，呢個咧就好靚，即係佢真係啲包裝咧都好靚。
味，有唔同味嘅，唔同味。呢個係海螺味，呢個係抹茶，呢個就係玄米，跟住呢個唔知咩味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和果子就應該係呢啲啊，呢個咁樣嘅抹茶味，呢個係唔知咩味，應該紅豆我估，咁樣咯。係啊。啱啱斷咗，陣間再駁翻，因為個盒啦衝入嚟。係啊，咁呢個盒咧就係咁樣17日，咁 total 呢一款咧就係79蚊一盒。我覺得呢個送禮真係好大體，非常之靚嘅包裝，好唔好食我就真係唔知啊，好唔好食？好啦，下一個就係大阪焦糖夾心餅，咁就係大阪心齋橋限定嘅，咁就係焦糖夾心餅，我要吸下先嚇。呢一款咧就食用日期喺呢度。6月5號嘅，入面咧就有20個。呢個咧我係俾佢個包裝吸引到嘅，亂咗添。因為佢 send 出嚟嘅時候，我覺得個包裝係好靚、好大體，咁所以咧我就覺得都送禮都好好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入面咧就係20粒啦，咁佢就會係89蚊一盒嘅，89蚊一盒。今日翻嘅禮盒應該係呢一個就係89最貴嘅。好，跟住就到呢個鹽雲呢拿卡。係啦，鹽雲呢拿卡，咁佢就有6件喺入面嘅。食用日期6月10號，係啦，6月10號。咁樣嘅，見唔見到啊？睇到啊！佢好似咧沖繩，我哋之前去沖繩嘅時候見到嗰啲咩紫薯卡啊嗰啲咁嘅 friend 咯，但係佢係雲呢拿味，個餅底應該都幾好食。一盒入面就有6個，係啦，應該係有少少鹽味鹹鹹地，但係有雲呢拿味嘅上面呢一個。咁呢個咧係55蚊盒。好，下一樣嘢就係呢個招財貓嘅白朱古力曲奇啦，招財貓白朱古力曲奇，咁呢個都係細細盒啦。咁佢嘅食用日期係6月5號，入面咧就係10個，係啦咁樣。咁佢個曲奇樣就係即係有福字啦，跟住有招財貓樣啦，同埋有呢個貓爪嘅樣，好似係得呢幾個，係咯，得呢幾個公仔咯。咁一盒入面咧就有10個，一盒入面10個。呢一隻咧就係59蚊盒。跟住呢個咧就係蝦餅嚟嘅。咁如果講到鹹嘅話，我諗應該係得呢個係比較鹹，其他都好食甜。俾你睇下先。食用日期去到10月11號。入面咧就會係有12件嘅，12件啦。呢個叫信長之蝦餅，信長之蝦餅。好，係咁樣，咁樣嘅。我揾日我都係刷下，我有機會試完之後再話俾你聽，好唔好食？呢個12件一盒就係69蚊。好啦，嚟到最後一盒啦。最後一盒就係布甸加啫喱。呢個布甸加啫喱咧就係6月1號到期啦，咁佢入面就有10個咧就有4個係芒果布甸，跟住之後就係水果啫喱。咁我而家咧，通常呢啲你哋喺嗰啲出面嗰啲鋪頭啊、超市啊，都好多時都會見到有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哋嘅價錢真係冇我咁抵啦。係啦，冇我咁抵啦。我開俾大家睇下先，開俾大家睇下先嚇，等一陣啦。有得行，終於入嚟，所以處理下佢先。好，呢個係咁樣嘅。打開呢4個咧就會係芒果布甸咁樣。跟住咧呢啲就係啫喱啊，2個水蜜桃啦，2個呢個颶風，2個橙嘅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咁佢啫喱咧嗰個冇咁嗰個顏色係冇咁實嘅，呢個真係布甸嚟嘅，所以佢就係 mix 埋2款嘅嘢喺度。咁有啲就真係齋淨係啫喱啦，水果味嘅啫喱。咁有啲係乳酪味嘅。咁嗰幾款我今日都冇翻。咁佢係有啲係6件裝嘅。咁有啲係15件再大盒啲咯。咁我自己就係偏向入到呢一款 mix 嘅，同埋佢係10件裝嘅。咁10件裝佢幾多錢咧？就係60蚊，我哋買咗60蚊一盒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係全部我開箱拍嗰啲咧都係有現貨喺鋪頭嘅。咁你哋自己如果想要咧就落單啦，跟住就可以即時寄噶啦。如果你係想睇下實物係點樣嘅話咧，咁你可以落嚟鋪頭度揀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今日介紹咁多。